好咁啊！今日歡迎到爸爸嘅導演翁子光，翁導你好。咁啊，即係算 Hello，阿 係呢 Sam，又見你好，面啦。你好，你好，好耐冇見啦。咁上一次呢，你嘅作品就《風再起時》嚟到加拿大。咁今次呢，就爸爸都順理成章啦。咁啊，因為榮獲香港電影金像獎11項提名，咁啊可以喺3月14號咧喺加拿大度上映嘅。今次即係翁導嘅作品呢，我覺得又好似好連貫以往你嘅選材，都係同一啲可能一啲兇案會有關啦。今次就係個藍本就係響和街嘅倫常命案，然後做一個藍本。通常大家睇得一有呢啲劇本，梗係點樣查案點解會犯案好多原因去推敲跟住之後構建你嘅電影。今次就我覺得係一個作者嘅電影啦，完全係一個即係去 base on 呢一位嘅男主角即係劉青雲飾演嘅永年，然後就係喺呢一個嘅案件嘅之後，佢個非常之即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內化而又複雜嘅感情，跟住呢個角色去行，但係以一個非線性嘅描述角色，唔係話一完咗件案就一路一日一日咁樣去行，然後以一個非線性嘅構建啲一家四口加埋三花呢隻貓，以5個章節去講呢個故仔。我好想問一樣嘢，你由構思呢個劇本，即係當接觸到呢個案件去做資料搜集，到我見到你有一啲訪問話你直頭係認識案中入邊嗰位爸爸，跟住你成個資料過程搜集到你構建個劇本個過程咧，點樣令你去開筆可以寫到嗰20分鐘啊？做咗個藍本喺個底，再行嗰5個章節，我好想知道你成個創作個路徑點樣行。其實最早咧就係好客觀嘅一件事，即係我唔係好私人感情話，我好想拍一部乜乜乜乜乜嘅戲嘅，即係有啲開始有啲命題作文嘅，因為有某一位導演睇咗我嗰個寫嘅《踏血尋梅》嗰個劇本之後，跟住咧佢就話：喂，翁子光，點解你會咁樣寫一個案件嘅？不如你幫我寫一個啦。咁我啲導演自己想做導演拍一部戲，咁當時我嘅角色係一個編劇嚟嘅。咁其實我就形容嗰樣嘢叫好似社會推理派啊，因為我以前咧好中意睇譬如松本清張嗰啲小說啦。當然其實最早都唔係睇小說嘅，睇電影先嘅，就係叫社會推理派。但係香港係好少社會推理派嘅電影嘅，即係喺踏血尋梅之前，其實係更加少啦，即係一種咁樣案件咁樣。咁就可能你睇咗都有嘅，譬如可能阿 Ann 拍《天水圍的夜與霧》咁咪有咯，即係都有啲社會推理嘅感覺。咁我哋都會想去即係試下拍啦。咁當時踏血尋梅嘅時候做咗，咁但係爸爸其實都係有少少沿襲於踏血尋梅嗰種創作嘅方向，就係雖然係講個案件，但係其實係講裏邊啲人啊嘅故事，同埋反映個社會嘅嘢。咁我哋就去諗咁嘅古仔啦。咁當時因緣際會，我哋就透過翁靜晶律師同埋梁耀忠議員，當時係議員啦，立法會咁，然後就幫手去揾呢個案件嘅人，因為當時佢哋幫佢手啊。特別翁靜晶其實當時係幫嗰個當事人嗰個仔仔，即係嗰個案裏邊嗰個即係病患啦，即係其實佢係要去咗小欖啦，咁服役啦，咁其實咁係幫佢辯護嘅，當時喺法庭上面。咁我透過佢哋揾到呢個爸爸，好慶幸同佢傾咗好多偈。咁個爸爸同我講好多嘢嘅時候，其實佢都唔係講個案情嘅，因為喺個爸爸嘅心裏邊，佢唔係成日同我講案情嘅，佢唔係覺得我係即係要同佢交代。大佬，我唔係警察同佢錄口供，我又唔係咩傳媒要咩大爆料，咩睇真啲，咩追擊，唔係嗰啲，而係我真係好似朋友咁同佢傾偈，慢慢等佢娓娓道來，講翻自己屋企嘅故事。其實我所有呢個咁樣嘅創作態度，好坦白講，同你講阿 Sam，其實點樣所謂嘅你而家見到嘅溫柔又好，點樣嘅一種即係入世又好，咩都好，我所有嘢歸功於呢個爸爸，因為呢個爸爸同我講呢個故仔嘅時候，重新去認識一個爸爸。當你失去咗咁重要嘅嘢嘅時候，你點樣面對你嘅生命？你點樣睇思念？點樣睇父愛作為爸爸嘅角色？點樣去擺低你嘅思念，然後去同個仔去相處，點樣去做一個更加好嘅爸爸？你要擺低好多嘢，即係你去唔好再追究究竟殺人係乜嘢啊？點樣啊咁樣？咁有人同佢講話個仔撞鬼添，咁點啊？即係你好多嘢你
不斷去諗就諗咗啲好奇怪嘅嘢出嚟。你反而點樣去，即係好似對我嚟講，佢好似一種修行，佢好似一個修行嘅人去行一條人生路。咁佢俾到我一種咁嘅嘢，咁我咪開始去諗，我用一個點樣嘅氣質，用一個點樣嘅方法，包括你頭先所講嘅非線性嘅敘事，用乜嘢去講呢個咁嘅故事咧？咁我咪先開始諗咯。即係我唔係從個形式開始諗嘅，係從我爸爸點樣去講俾我聽故事。咁初時係文本開始啦，因為初時我係個編劇，我唔係導演，我唔理佢點拍。但係到我作為導演去諗點樣拍呢部戲嘅時候，我發覺因為過咗10年，我覺得我好似喺我腦度面一路拍咗唔知幾多次嘅呢部戲。咁然後咧就一路去用一個適當嘅方法，包括我甚至乎盡量唔好咁電影部戲，即係用4:3嘅方法去嗰個 aspect ratio 嗰個叫咩畫面比例去講個故事，令佢盡量家庭，因為我想大家聚焦呢個家庭，而唔係一個案啊或者一個好華麗嘅電影感啊去講。咁所以變咗成件事，我係有咗嗰件事先，然後我就諗我點樣去 visualize 佢，點樣去令到佢變成一部電影，轉化成為一個電影呢個人嘅故事咁樣咯。咁所以變咗，我覺得好似我唔係我自己嚟嘅，有好多時候你話好作者又啱，或者我係好多時候係有好多啲即係靈感，係因為有咗呢件事，所以又一路順住呢件事，我揾到一個方法，然後點樣去拍咁樣。咁然後大家從呢個方法又諗翻，點解翁子光要咁樣講呢個故事？然後當你諗到我點樣講呢個故事嘅時候，你就會入到個爸爸嘅世界，即係好似一個有個一來一回嘅一個方法去令到大家領嗰個爸爸係點樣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創作嘅過程咯。即係對我嚟講，拍戲好似每一次都有個 workshop，去用一個導演嘅方法去講一個故事，唔係自己做導演，為只係一個編劇啫。演嘅方法去思維去轉化，就好似個過程裏面自己有自己同自己嘅對話咁樣咯。咁都好慶幸啦。包括同劉青雲嘅合作咧，就係因為即係當然佢係一個即係好好嘅演員，係一個我作為導演嘅 wish list 啦。但係問題就係咁，佢都要同一個完全冇演過戲嘅一個仔合作，咁所以變咗佢又要諗一個生活化嘅表演喎。所以成件事就唔單止係我嘅 workshop 嚟嘅，成班人嘅 workshop 嚟嘅，即係點樣做呢一樣嘢。咁但係好做出嚟就係大家好似都明白我哋做緊咩嘅，都能夠接受到，同埋當然都可能會有人嫌佢係即係唔係一個一般嘅戲劇啦，佢唔係一個可能比較文藝嘅電影啦，佢可能唔係一個典型嘅催淚嘅電影，雖然都有人喊嘅，但係佢唔係一種 manipulate 觀眾嘅感情，而係一種好純粹嘅表達。咁但係都有人 get 到嘅，咁我覺得呢個就已經係我好感恩嘅，係即包括你啦，頭先同我講嘅嘢。我 get 到啊，因為其實即係我有一組鏡頭我十分喜歡嘅，係冇主要對白，其實就係佢送殯嗰下，佢撳咗個掣，記得跟媽咪走啊！你見到劉青雲即係喺之前成個喪禮嘅過程，好淡嘅一路到，但係你睇到佢個內裏個感情係好想谷出嚟，但係佢知道好多實際嘅嘢要處理。咁我成日覺得葬禮就係一個咁嘅俾個過程俾你去消化明白親友離世啦。然後到佢真係撳咗個掣之後咧，嗰組鏡頭我好記得嘅，我只係睇一次，就係畫外音有位即係道士喺度講一啲好多吉利嘅説話，希望即係先人可以好行啦，一路好走啦。佢離開殯儀，跟住洗手啦，然後跟住我見到突然間有一個 shot 係，因為成部戲都喺城市，突然間喺個山度，有個山中嘅迷霧，佢個 back shot 點咗支煙，係啊，然後個迷霧再加雷聲，我完全感受到嗰個爸爸佢面臨咗一個巨變，佢根本前面就係一片迷霧，但係佢又要喺呢片迷霧度摸索自己。點樣再面對個仔？點樣去面對自己對個老婆同個女嘅思念啊？即係所以我自己好有興趣就係喺咁非線性嘅劇本創作啦，你可以話用 workshop 啦，大家可能喺呢個人物或者呢個成個家庭背景去構建。其實劇本剪接同導演同演員之間，你即係記得係跟足個劇本去拍，定還是你已經剪接或者現場同青雲同小谷同甚至乎蘇文同你點樣去磨合成件事，令到
件事可以係咁好 smooth 好淡，但係我覺得個厚度好厚好深啊！即係點樣可以做到呢件事，俾觀眾感受到咧？我當然啦，我哋成日都話咧，拍戲咧，即係我 enjoy 嘅過程啦。首先，即係我嗰個過程裏邊，我覺得我創作係我真係參與到嗰個無論個角色啊，或者嗰個我哋想打造出嚟嘅世界嗰個情感嘅部分，即係我能夠入到，我自己能夠入到去嘅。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即係變咗好似係一種叫做工廠啤工咁啊，就求其咁整嗰樣嘢出嚟。觀眾中意睇就睇，唔睇唔睇，或者喊就喊，笑就笑，命啲皮嚟觀眾。我覺得我首先我自己要去到先啦，首先第一件事，咁所以變咗個過程裏邊，我同啲演員去傾啊，或者一啲點樣去感受嗰件事嘅時候咧，都好 open 嘅，一定要。咁所以我成日講啲嘢咧，係對我自己好不利嘅就係咩咧？即係譬如我攞個最佳編劇獎，我今次都好想再攞嘅，但係我成日都同人講話，其實呢部戲咧冇乜劇本嘅，即係嗰個爸爸咧又同我講咁多故事，其實我歸功佢啦。第一，第二就係劉青雲演嘅時候，個仔演嘅時候咧，有好多 improvise，好多爆肚嘅，即係，所以佢嘅對白真係唔係嗰啲跟足每個劇本一字一句去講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好好咯，因為即係可能感受到嗰刻咪咁講嘢咯。你小朋友講嘢唔會真係跟住個劇本咁樣讀晒出嚟，我覺得好假啊。所以不如你哋試下啦。有時我哋喺現場好多時候都 jam 去傾嘅，咁所以變咗其實就唔係嗰種個劇本咁咩。但係當然呢個劇本啲嘢喺度嘅，即係包括阿劉生佢睇完之後，佢睇到啲嘢，佢要話俾我知啊咁樣嘅，佢咁樣理解嘅，即係要有嗰個底嗰個 foundation 喺度。咁我記得咧有一樣嘢我又要分享就係、我拍《踏血尋梅》嗰陣時咧，我係攞住嗰個劇本嘅時候咧，我係覺得自己咧好勁嘅。哇！我寫個劇本出嚟咁多人中意啊，又即係大家拍嘅時候又感受到嗰樣嘢又咁有力量，即係我自己好自滿去拍。因為我拍嘅時候我望住個劇，跟住咧阿杜可風咧即係個鬼佬啊攝影咧就拍我，佢話：你唔好望住個劇本，你望住個畫面。你而家拍緊你前面嘅嘢，你喺度睇住你個劇本咧，你會錯過晒你前面嘅嘢。嗰一刻開始，我覺得拍戲咧，雖然我哋嘅劇本可以寫喺好完整嘅準備開工，但係問題就係、其實個劇本係個底嚟嘅啫。即係我哋睇到個世界，睇到個人物嘅情感，好多嘢係千變萬化，我哋可以去營造、去經營。咁今次拍爸爸嘅時候，我係用咗好多自己嘅 sensibility 去一路拍嘅時候去經營。即係究竟情感嘅嘢可以點樣經營？包括你頭先講嗰場戲，你係好敏感嘅。成日你講嗰度咧，我望佢行出嚟望住嗰座山嗰樣嘢咧，我話俾你聽，其實咧我係偷偷地做咗 CG 嘅，因為佢喺嗰個火葬場出嚟嗰度咧，其實某程度佢望住嗰個唔係一座山或者個野外公園嚟嘅。但係我覺得個劉青雲當時嘅眼神望住嗰度咧，佢係無限咁遠嘅，因為嗰刻佢嘅眼咧唔係望到佢前面嘅嘢，佢係靈魂出竅咗。佢個精神係去到第二度，所以變咗你講嗰個畫面嗰組鏡頭，然後到劉青雲企喺度個背影，我覺得佢嘅演出已經超越咗佢嗰個場景。如果我俾佢望住個公園咧，死啦！咁所以我同 CG 講話，我唔得，我俾佢望住個山，我俾佢望住個意外，所以將佢公園嗰欄我抹晒佢，一望跟住我再 cut 咧，就係嗰啲有啲雲霧嗰個山，即係好似好多雲霧，即係等佢個靈魂完全就已經係出咗佢自己嗰樣嘢，唔係宗教嚟嘅，而係一種。好似一個人嘅一種精神世界嚟嘅，即係去到嗰度，然後點樣翻到去可能又諗到佢個女仲喺度啊，諗到個老婆曾經陪住自己嘅時間啊，佢係完全係出咗去自己嗰個即係所謂嘅我哋嘅理性嗰個實體世界，咁所以變咗嗰一刻佢只能夠咁樣咯，因為佢冇辦法釋放到佢情感啊！你見嗰啲喊得好犀利，佢家姐又喊得好犀利，佢阿媽又即係得幾廿歲白頭人送黑頭人咁。能夠點樣咧？佢係最當事人最核心嗰個，佢又係個老公，又係個阿爸，咁佢點咧？咁變咗，我覺得一定係一個好精神性嘅嘢嚟嘅，去到最後。咁但係點樣去表達？咁變咗我要試咯。咁個過程裏面我會揾咯。咁有好多時候有啲嘢係我又唔可以話係寫詩嘅，但係問題就係，我覺得好多嘢係要用一啲可能用一啲自然嘅景觀啊，或者用一啲我可能唔喺個實體世界見到尋常嘅嘢去揾嗰樣嘢。咁我好慶幸劉青雲一路同我一齊揾嘅時候，包括佢嘅表情，包括佢嘅人嘅係都唔係一個我哋成日去好客觀分析嚟表現嘅。但係問題就係，亦都好多人會打通咗某啲人嘅，就係可能你遇到啲好悲劇嘅時候，你唔係淨係喊苦喊忽嘅，而係你個人會懵咗，即係等於有啲人發生嗰啲事情悲劇之後，佢唔係
佢唔係講話我點解幾難過啊？點樣去分析佢唔係有理性嘅。佢會問一個問題，問一個問題其實係好最蠢嘅問題，就係點解會發生啊呢件事？點解會係我？喂，點解嘅大佬？即係你要喺裏邊作為一個感受嘅載體嘅時候，嗰件事係你有壓力有幾大，你就要釋放幾大嘅能量去對抗佢。所以嗰刻我覺得劉青雲嘅個能量係好大，佢好大嘅能量體嚟嘅呢個爸爸。好，我你咁樣講最尾呢一下，我就諗起個劉青雲出場嘅第一個鏡頭咯。佢喺茶餐廳行出嚟，抬頭望住屋企，即係我諗死亡係一個對於生人嚟講，佢只係一個時間點咯，而係死觸發之後，你精神上頭先學你話齋點樣撐落去支持行落去，甚至乎佢因為仲要係一個爸爸，話頭家散咗咩？但其實應該仲要有靈魂喺度，所以我諗我講開劉青雲，我諗我好耐冇見過劉青雲有咁厚咁闊嘅演技，即係我諗到我對上一次可能已經係有咁人啦，即係因為以往佢好多可能係比較有啲神經質嘅角色啦，呢個係一個好貼地嘅爸爸，甚至乎好多時候係一個場口入邊係需要既要鎮定，因為有其他屋企人喺度，佢好似要定海神針俾其他身邊人知，包括仔仔，包括佢阿媽。但係佢又面對自己喪妻之痛嗰種爆發力，好多時候可以係一場入邊發生。喺現場上面點樣去溝通？即係咪已經溝通好晒先落現場拍？定係唔係？不如我哋撞啊！我哋嚟，我哋個感情可能去到呢個位要推點樣處理喺現場同青雲嗰個溝通？其實都真係好多現場㗎，即係好多就係大家現場去試下嘅。我記得劉青雲同我講過一句説話咧，就係佢話咁多場戲咧，即係你講真，劉青雲演咗咁多部戲，即係你要佢喊啊喊啊笑啊笑，即係佢技術上嘅嘢已經唔會再挑剔佢，即係佢唔需要再去 fulfill 嗰種單純要證明自己一個演技技術有幾強嗰樣嘢。但係佢真係或者佢嘅表演就係要俾你睇到佢嘅選擇性同埋佢嗰種深入角色裏邊嗰種你諗唔到嗰啲好微妙嘅狀態。所以佢同我講佢有一場戲好難演，就係佢話執佢個老婆同個女啲衫嘅一場戲，即係嗰啲遺物啊，因為佢要揀噶嘛，擔啲同佢陪葬啊，佢咪坐喺張床度演，喺度執啲衫嘅。咁佢覺得嗰場戲好難演，因為嗰個真係為嗰個字律。個女嗰個唔係佢太太，即係冇呢個，佢冇佢，但係問題就係佢需要有喎，即係佢只要坐喺度諗咗好耐，啊呢個係個女，呢個係太太，執嘅時候又邊啲要邊啲唔要，個選擇嘅過程，咁佢又唔可以完全喊喎，一喊苦喊忽，因為眼淚都流乾晒啦，嗰刻佢已經，但係佢又唔係想用嗰種方法嚟演，咁佢攞住嘅時候，咁佢又即係好似。又擺喺度，然後又攞起，然後擺喺嗰度，又好似即係擺完唔擺又喺度選擇來來回回，好似佢嗰種失措個人，即係不知所措喎。面對呢啲嘢，佢好似喺度揀緊，但係又唔係揀緊，佢都唔知道自己喺度做緊乜嗰刻。咁我覺得佢好能夠掌握到一啲好難解釋嘅人嘅情感嘅狀態，令到佢嘅表演或者成個戲嗰個情感嗰個表現好唔一樣咯。咁呢個就係佢今次表演裏邊佢想 achieve 嘅嘢。我哋一路演嘅時候，係去到演到中段嘅時候，我哋先感覺到一個劇本其實好 solid 嘅。但係問題就係佢可以唔演得咁普通噶嘛？佢可以用一個方法係演得微妙啲，或者有啲嘢曖昧啲個感覺。咁所以變咗其實。好多時候都去到現場，佢要去 feel 咯。因為頭先講一樣嘢就係啦，如果佢唔係 feel 到佢自己嗰刻佢阿爸佢面對住呢件衫嘅時候佢嘅感覺，佢演唔到啊。因為嗰啲唔可以用筆墨去形容嘅。即係我形容嗰啲衫有幾 soft 啊，嗰啲衫係已經舊衫啊點，即係最多係呢啲咁樣嘅嘢。但係嗰樣嘢唔足以俾到佢一種佢自己入個狀態嗰樣嘢。所以我哋每日劉青雲成日都話，佢成日都覺得拍一部咁慘嘅戲係咪因為每日都好慘咧？佢話個感覺係好慘嘅，但係佢每日都好開心，因為佢同我哋一齊嘅，即係每日都好似大家一齊去好似 workshop 咁樣參加咁樣，大家去揾嘢。咁我諗呢個都係我哋拍呢部戲嘅一種特色咯。因為通常拍戲梗係最好係好 well prepare 啊嘛，我哋都做最好嘅準備，但係我哋又會做一個最開放嘅心態去面對每一日拍攝嘅會見到嘅嘢，同埋要不斷去試嘅嘢咯，去 improvise 嘅嘢咯。好啦，咁知道啊，導演今日都好多訪問要做啦，好多謝你接受我哋訪問。我最後好希望大家咧真係入場支持呢一部電影，因為呢一部電影我覺得係
電影語言又好好啦，好成熟啦，亦都好觸動到人心。即係我覺得只要你入戲院放低你嘅所有電話，唔同任何人傾偈，你投入呢個古仔去睇嘅時候，你絕對能夠理解到翁子光導演今次想呈現一個乜嘢古仔俾大家嘅。咁啊，希望呢部電影可以喺北美都多啲觀眾啦，亦都多謝翁子光接受我哋訪問。我哋希望出年啊、後年啊，繼續有你嘅電影嚟到加拿大，然後我又可以有機會同你傾下偈。多謝你，多謝你。我都希望咧，我每一部戲咧，好似咧見到阿 Sam 咧，就代表我完成咗一部戲啦。見到阿 Sam 啊，即係見到自己就即係我有一部戲啦咁樣，即係我人有啲進度啊，好似進度條就我下次見到阿 Sam，都越嚟有型啊，啲 show 啊，咁越嚟有型。你嘅電影都真係越嚟越好睇，呢一部真係我比呢一部我自己比《踏血尋梅》更加喜歡。可能我身份上真係一個爸爸，我都有仔女，我亦都明白嗰種好多入邊自己好多衝撞嘅嘢喺入邊發生，而你可以喺一個部2個小時嘅電影入邊，可以借住一個案件，但係你可以係好深化咁樣將一個爸爸嘅身份同佢面對嘅 struggle 寫出嚟。好多謝你帶嚟呢部電影，希望各位觀眾中意。多謝導演，我哋有機會下次再見，拜拜。好，拜拜。